Hello，大家好啊，我係熊仔啊。咁今期咧，熊仔又喺一線嘅林森呢個位置咧，幫大家揾咗一套筍盤價55個方大裝修，而家咧只得25萬就可以上車啦。咁同樣咧，佢裝修咧都係發展商裝修好咗俾呢個業主嘅。咁業主咧一日咧都冇住過，就攞翻出嚟賣啦。咁呢套房嘅地理位置嚟講，講真嗰句咧都係幾唔錯下嘅。咁對面啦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楓葉雅祺啦，同埋我哋呢邊係呢個東岸公館啦。咁東岸公館樓下咧食飲呢啲咧，全部都係有埋嘅。咁都有翻我哋大型嘅酒樓啦。咁似翻早茶晚飯中餐呢啲全部都係包含住嘅。咁去翻我哋呢邊嘅呢個超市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呢個好友多超市，同埋我哋呢個星豐超市啦。咁行路過翻去咧，大概就係8分鐘嘅呢個距離嚟嘅。咁往住我哋呢邊東面上翻去咧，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呢邊係呢個成業一中心嘅呢個位置啦。咁都有翻我哋老天虹呢種大型嘅商超咁我哋要行街或者要出去玩呢啲都可以去到嗰邊咁嗰邊咧都有翻一個大型嘅休閒地方半島公園咁好多人咧都願意咧節假日咧過去嗰邊玩嘅。咁呢個地段嚟講，講真嗰句咧，真係非常之方便。咁都有翻我哋門口公交車直達我哋沙田地鐵站都可以直達我哋呢個惠陽高鐵站。咁同時咧，3個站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呢邊呢個老天虹啦。咁去翻老天虹咧，大概就係8分鐘左右嘅呢個時間車程嚟噶。咁大家住翻喺呢度咧，唔使擔心交通出行，亦都唔使擔心我哋呢邊商業問題啦。咁大家上翻去睇睇我哋呢個戶型設計先啦。咁而家嚟到呢個屋苑啦，55個方做翻成我哋2房2廳呢種設計嚟講，講真嗰句啦，真係唔多見嘅。咁同時佢而家賣嘅價格咧，都係真係平，25萬就可以攞低啦。咁佢都係配埋咗我哋全屋嘅全新裝修，業主咧一日咧都冇住過嘅。咁呢個裝修咧都係之前發展商大裝修送到嘅。咁大家可以睇埋啦。佢入翻門之後咧，我哋左手邊呢塊咧就可以作為一個餐廳嘅位置擺放個4人台咧係完全冇問題噶。一家人齊樂融融喺呢度食翻餐飯，真係掂水啊！咁再過翻嚟呢邊啦，就係我哋廚房。咁我哋成個廚房嘅空間嚟講咧都係 OK。咁而家行仔咧係冇開燈嘅，咁成個光線嚟講咧，大家可以參考下。咁我哋廚房呢啲嘢咧，全部都係全新嘅，都係配埋我哋3件套啦。咁同時咧，呢個位置咧仲預留埋咗我哋雪櫃2樓位置嚟噶。咁再出翻嚟啦，都有翻我哋呢邊嘅呢個生活陽台。咁呢個生活陽台咧都要通風嗰啲嘅。咁都可以擺放我哋呢個雜物啦，同埋我哋呢個洗衣機啦，熱水器呢啲啦，全部都可以擺埋。講真嗰句，行仔睇到55個方嘅時候，咁樣嘅戶型咧真係 OK。佢而家咧都係做翻個3段式嘅乾式分離衛生間。咁呢個咧都做翻咗隔斷，成個淋浴區空間嚟講咧都係好大，同樣都係做翻咗我哋平時嘅設計啦。咁馬桶啦同埋我哋洗手台啦全部都係較好嘅啦。鏡仔呢啲都係有埋噶。咁到時候我哋自己要執翻啲咩咧？咁我哋到時候就要做翻個隔斷呢個位置。咁佢呢個空間嚟講咧，就係我哋呢邊係呢個房間嚟嘅。咁到時候切翻條牆啦，或者咧換翻埋我哋呢種木板都係得，玻璃板咧都係得，都係 OK 嘅。咁入翻嚟之後咧，咁呢個中間咧就係擺放我哋呢邊呢個米5嘅呢個牆嚟嘅。米8咧放翻入嚟之後咧，會感覺好擁舉噶啦。咁呢個位置嚟講，行仔非常之中意，因為點解咧？哇！呢邊望翻出去真係視野冇任何呢個遮擋睇翻出去真係好舒服成個人企翻喺呢度望翻出去真係 OK。到時候可以擺放個書台平時喺呢度睇下書呢啲都係得嘅話，望翻外面嘅呢個風景真係好 OK， 係咪？想象下都係得噶。咁再過翻嚟啦，就係我哋呢邊呢個陽台可以改成呢個房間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呢個空間大唔大？
哇！呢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咁同樣咧，佢都係屬於光線非常之好非常之開揚嘅一套房啦。咁呢套房空間嚟講都唔會細。咁我哋如果兩公婆過翻嚟住，過翻嚟養老咧，咁就可以做翻個廚房，或者咧做翻個休閒式瑜伽式或者書房呢啲都係得，都係 OK。睇翻自己點樣呢個設計，咁到時有呢個空間咧就可以擺放啲咩都可以嘅，都係得㗎。咁我哋成個客廳開間咧，佢都係搭成咗3米嘅呢個開間嚟㗎。咁成個空間感嚟講咧，都唔會感覺細嘅。真係 OK， 25萬就可以攞低呢套房啦。咁行仔咧推介俾大家咧，都係呢度。都係呢啲好房，筍盤全部都係筍盤嚟㗎。咁大家如果睇翻邊套中意嘅咧，可以聯繫埋行仔因為我哋筍盤咧唔會話賣好耐嘅，基本上咧幾日嘅時間咧就會出售㗎啦。咁你哋都可以把你哋呢個需求擺俾行仔知，行仔咧幫你哋揾翻套靚房，好唔好？咁呢期視頻啦，同大家分享就差唔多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